聖經申命記32章15節，但耶書崙漸漸肥胖粗壯光潤踢跳奔跑，便離棄造他的神，輕看救他的磐石。呢度嘅耶書崙係指以色列，呢個詞嘅字根嘅基本嘅意思係指 the upright one 係正直嗰一位，係因為佢哋以色列係蒙神所拯救。俾我哋知道喺舊約喺聖經裏邊呢個字出現咗4次。以色列蒙神拯救係嗰個被拯救之後係嗰個正直嗰一位，係被神所愛嘅。但係可惜，當佢哋肥胖嘅時候，當佢哋真係壯大嘅時候，佢哋離棄做佢哋嘅神，輕看救佢嘅磐石。求主幫助我哋，千祈唔好做忘恩負義嘅人，要常常記得神嘅拯救。神將我哋從罪惡過犯中拯救出嚟，常常嘅依靠佢，千祈唔好輕看佢嘅救恩，唔好輕看佢嘅作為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